內地同香港喺今個月八號起實施通關，對各行各業，特別係本地樓市嚟講，相信係重大嘅利好消息。沉寂多時嘅樓市即將迎嚟大陽春，相信唔少用家同投資客都會趁樓價未大幅回升嘅時候，趕低價入市嘅尾班車。未來幾年又適唔適合上車同置業呢？即係我哋成日講嘅二十年一個運，嗰、那個亦都係重要啦。譬如前邊嘅白運，我哋係講緊需要西南見水，東北見山。咁所以譬如西九龍啊，呢一啲係比較暢旺。但係呢個運完咯，啱啱而家去到尾聲。喺二四年咧，就一個新嘅運，呢、這個叫離運，係會二十年。喺離運入邊咧，我哋要求咧就北面見水，南邊有山。咁即係話喺香港嚟講，似乎由中環一路落到去北角咧。都是在先天條件相對上比較好的地方。九運呢、離運呢，其實就是需要動動不便的，即是說如果你在任何地方出世，你往你的北邊去移動動動是好的。嚟緊呢二十年，譬如我哋話北邊可能活躍啲啦，或者係買賣嘅情況，或者會多翻啲人口係住咧，都係正常嘅。咁但係唔係人人啱住北區噶，即係譬如你話，我冬天出世好忌水嘅，咁其實始終咧都係南邊或者東邊啱你啲嘅。但如果你話，我夏天出世好需要水嘅，咁梗係啱啲啦。其實置業都一定要睇翻你自己個人嘅需要啦。因為在離運入面，離是有分離的意思，而在離運的樓入面亦都不會好像白運那樣有所謂的完全的旺丁旺財，即是你要二揀一，一是就對健康好一點的，一是就對財運好一點的，它沒有兩樣都兼得的情況出現，即是說普遍來說其實是會平衡了一點的，沒有那麼起落大的。始終呢，即係長遠中國人都係覺得呢，有瓦遮頭啦，揸磚頭啦，長線呢係可以譬如對抗通脹啦。但係因為而家譬如我自己即係見到今朝嘅定期都仲做緊五厘，即係其實高嘅定存呢其實都會係對樓市係一個大敵人嚟嘅。因為當你買層樓返嚟收租可能都係兩厘幾三厘，咁但係你擺到唔喐佢都有五厘，所以大家睇嘅都係個升值囉。但係呢幾年啱啱轉國運呢，即係由白運去九運，其實係好波動同埋好反覆，係未去到平穩嘅，所以就一定要睇返自己嘅實力。無論是玄學角度或者實際投資角度，買樓都是要一些比較人氣旺的地方，位置是重要，即是一些交通的配套都是重要，所謂財通路通，你不要買一些很偏遠的，到時升又最後先升你，跌又跌你先，那你的轉流就沒那麼著數了。區份和人其實是有少緣分的，即有些地方你覺得很有 feel， 很喜歡那裡，咁或者你可能細個住過嘅地方啊，或者你覺得嗰個區比較旺你啊，咁點解要去翻一啲熟悉嘅區？因為其實投資咧都係要做功課嘅，你只要係浸住喺嗰個區咧，其實你先會知道，同埋你都係要四圍睇，係冇得假手於人嘅。因為你唔睇暈曬行好曬，你冇得比較邊個係譬如性價比較高啊，邊層係比較抵買啊，邊度係有啲咩問題？因為每一個區都會有啲唔同嘅嘢噶嘛，咁所以我覺得呢個都係重要嘅。所謂人有人運，地有地運咧，係要試嘅。所以我成日都覺得咧，唔使好大手投資住嘅，你真係要試過喺嗰邊住過，你先感受到噶嘛。所以我幾贊成有時初試嘅時間係租一下樓先噶，即係你真係中意嗰區啦，你又覺得 OK 啦，咁租下住住先，然後先買，呢個亦都一個辦法啦。同埋如果年青人嚟講，你話喂我好驚突然間孭一層樓上身，好似好重負擔咁，你俾自己儲一段時間錢先，甚至乎你啱啱買嘅時間佢可以唔一定自己住嘅，如果屋企仲有環境，你將佢租咗俾人先，等人哋可能供咗幾年啦，順啦，你自己又多少少錢旁身啦，你先搬出嚟住，咁你就唔使咁大壓力咯。即刻下載 Fortune Inside Prime 手機 App， 開拓投資新境界。